咁近，我即刻捉到你喎！啊，算啦，我近你啦。去咗咁近啊，你應該近多兩步啦，再多兩步。你即係對自己冇信心，即係你覺得你跑得慢過我。你睇下佢都咁近，你睇下佢都咁近啊！你睇下佢都唔驚。我呢度仲可以㗎吧？呢度仲遠嘅，頭先嗰度。我條氣都未唞。